咁你真係應承嫁俾我咯？I love you, darling. Yes. Uncle，咩事咁開心？爹哋，二姐啊，誒，阿婆，你嚟咗？係 Uncle。就嚟自己人啊，仲叫 uncle。咩自己人？咧，你個寶貝女啊，就嚟同阿波結婚啦。係啊。係啊，爹哋，我打算咧同阿波結婚啦。佢私家嗰邊點？我已經同佢哋講咗噶啦，我話俾佢哋知，我要退婚。咁佢哋有咩反應？有咩反應啊？點到佢哋唔肯噶？不過我都幾擔心，唔知佢哋會唔會死纏爛打咧？我睇你哋咧最好速戰速決啦。費事夜長夢多啊。咁你盡快去籌備婚禮啦。私家嗰方面我會應付嘅。知道啦，爹哋。咁快又叫爹哋，唔知醜啊！你冇希望噶啦，人哋已經同另外一個男人結婚啦，佢叫你死咗條心啊！唔識講咩？你唔講真係阿文咧，你唔好再講呢啲刺激你大哥啦！文，你幾時學識講大話噶？你點解要咁鬧大哥？我唔想有事幫佢自己呃自己咋，人哋碟都派埋你啦，阿哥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要自己幫自己噶，你唔可以放棄噶，人哋唔要你，你更加要珍惜自己啊！唔會噶，唔會噶，你哋呃我，你哋全部呃我，我唔信噶，你係衰仔！